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Christina， 今日想同大家介紹完美 2A 座一個4房嘅大單位。呢個單位實用面積1162尺，我哋而家即刻去睇下。呢個單位嘅客飯廳非常之闊落，長咧有7.7米，而闊咧有3.6米咁闊㗎。呢個露台有43平方尺，係特別大，而個海景亦都係成個海之戀最開揚㗎。我哋可以望下。好，我哋望下個廚房啦。呢個廚房咧就喺近大門口嘅旁邊，裡面咧係一個 U 字形嘅設計，所有嘅設備咧都非常之完善。哇！喺廚房嘅裏面仲有個工人套房添，呢一邊俾姐姐瞓啦，而我企緊呢個三角位咧，可以喺一個儲物室旁邊咧，仲有個洗手間，咁就主人同埋呢個姐姐咧可以分開地方用。單位嘅第一間客房咧係客飯廳嘅位置喎，裡面嘅開積係比較長方形，門後邊咧就有個衣櫃嘅位置，景觀咧就主要望翻荃灣呢個海之戀嘅樂園景緻。跟住我哋就去睇下其他嘅房間，另外兩個房間咧分別喺走廊裡面㗎。咁第一個房間喺呢邊，而第二個房間咧就係隔離嘅啫。兩個房間嘅方向同埋大細都係差唔多啊，同埋兩個房間都可以望到個好靚嘅海景。至於主人房啊，當然係好大啦。除咗門後邊咧有個放衣櫃嘅位置，而呢一個主人房嘅開積咧係一個比較方形嘅設計，非常之闊落。而整個單位我最中意就係主人房嘅海景，因為我覺得呢個海景係比喺露台望出去係更加開揚、更加靚㗎。至於主人房嘅浴室都係非常之闊落，我哋可以入嚟望下。呢邊咧有個浴缸，其實另一邊喺門後邊咧係一個有窗設計嘅淋浴間。最後我哋睇埋單位嘅另外兩個客廁啦。呢一個客廁咧係一個有浴缸嘅設計啦，旁邊仲有一塊大鏡添。雖然就係客廁，但係旁邊上面咧都有啲通風嘅設備。單位仲有另一個客廁間，就係旁邊呢一個，佢就比較精緻少少，可以俾客人用，因為佢淨係開愛嚟做洗手間嘅啫。呢個單位咧而家係鎖匙盤嚟㗎，同埋咧呢個價錢亦都係成個荃灣西4房單位最筍嘅一間。如果你哋都有興趣睇呢個單位，歡迎隨時揾我 Christina 睇樓啊！下集再見，拜拜。